嗱，蕉皮啊，你同黑妹你留喺呢度等我得噶啦，我實會揾翻我架單車噶，又會無啦啦俾人撻嚟呢度嘅。放心啦，包皮哥，你唔喺度嘅時候，我會照顧好黑妹嘅啦。係咧，蕉皮啊，我提醒下你啦，你嗰兩撇鬚咧，可唔可以刮咗佢啊？皆因呢，你後生細仔留撇鬚咧，真係好樣衰啊！包皮哥啊，呢度係高中部嚟噶，呢度嘅爛仔好惡噶，你要小心啲喎。我唔記得我係祠堂殺手嚟噶，高中部都要俾翻我幾分薄面噶。啊，原嚟我架單車喺呢度。啊！你呢個學生真係百厭嘅，想做逃學威龍啊？門衛大叔啊，你搞錯啦，我係初中部嘅，我唔係高中部嘅。喺呢個高中部俾我捉到逃學嘅學生，個個都話自己係初中部。你啊睇下你自己啦，肥屍大隻，好意思講自己係初中部嘅？嗱，見你咁生面口，應該係第一次逃學，下次冇啦吓，俾個警告你。入去上堂啦。咁我入噶啦喎。俾人當成高中生添啊！今次死火啊！我都唔係呢度個學生。哎呀！哇，好香啊！高中部嘅食堂啊，試一試先。咦，特色生可樂春卷喎，點都要試一試噶啦呢鋪。睇嚟今日有食神啊！咦，係校園棟篤笑表演喎！真係估唔到高中部有咁多節目噶喎！我今日咧都算係做咗半日嘅高中生噶啦，真係刺激啊！